好，各位朋友啊，大家好咁今日咧就先都係同大家講生理良好感啦。咁嗱，生理良好感咧，好多時我哋或者由細到大已經有呢個咁嘅意識嘅。意識就係即係受住周邊嘅人嘅評語，令到我哋自己對自己喺如果講生理啦，或者即係一個外在嘅身體有幾喜歡自己。如果譬如即係如果生出嚟好多人讚你啊，咁你自然咧即係會聽好多人即係對你嘅外表稱讚，咁當然你嘅良好感可能會有啲幫助嘅。除非另外有啲情況就係有啲人因為身體生出嚟會有某啲嘅特徵啦，即係面部又得或者身體又得，咁又會有啲同學會攞嚟做講笑啊，甚至誒即係侮辱一個人啦咁樣。咁呢個當然亦都會令到一個人從小開始咧就唔喜歡自己嘅身體。嗱，我哋應該點樣處理咧？即係如果有啲人聽過啦有宗教信仰嘅人咧，佢就認為睇下邊個信仰啦即係有啲信仰就認為人咧係從上天去創造噶嘛，係咪啊？即係神啊、天主啊。你話上帝即係呢個即係基督教、天主教呢個系列咧，就認為神嘅形象做人出嚟嘅，嗰個形象就唔係淨係睇外表嘅。雖然人就會睇外表，但係神睇人咧就睇嗰個內心或者有啲即係良好嘅性格咁樣啦，即係呢個形象啊叫做。咁以呢個為一個基礎嘅話咧。人應該專注咧就唔係外在啦，外在有冇人讚我哋或者有人笑我哋都好啦，我哋都依然可以有一個好即係好似神一樣咁嘅外在嘅。咁但係當然有好多人係冇宗教信仰㗎嚇，冇宗教信仰嘅人咧，咁你話或者從心理學個角度去睇啦，心理學都可以講人有外在美、內在美㗎嘛，係咪？即係如果我哋淨係選擇認為單係外在美就決定咗我哋嘅對自己嘅睇法嘅話，唔係唔合理嘅。如果純睇生理良好感嚟講，但係生心係一致嘅喎。如果我哋東方人或者亞洲人、中國人有個諗法咧，即係相由心生咁先算啦嚇。咁即係話一個人只要內心嗰個嘅善良，佢表現出嚟嗰個面目就唔會猙獰嘅。調翻轉，當然一個人如果內心係好邪惡咁樣啦你就算生得幾外表原先係靚嘅，即係一段時間之後咧，人哋望到呢種咁嘅邪惡嘅人嘅樣，甚至知道呢個人嘅行為之後咧，再望落去個外表係一啲都唔會有吸引力嘅。咁所以咧，無論有冇宗教信仰都好啦，即係我哋都可以選擇去睇，或者即係將我哋營造成一個咧，由入邊發出嚟去到外邊，就係善良嘅內心。引致我哋有一個即係比較係一個端正嘅外表嘅話咧，我哋就唔去拘泥。人一定有瑕疵嘅嗱，即係等於即係譬如有啲人買間屋翻嚟咁，佢注目點喺好多瑕疵嘅話咧，佢永遠都唔快樂嘅。咁但係如果你睇到即係大部分都係唔錯啦，瑕疵有啲可以即係執嘅就執啦，即係等於人嘅外表都可以執㗎即係但係有啲係唔有啲瑕疵冇得執㗎譬如結構上有啲樓買翻嚟個結構真係執唔到㗎啦，或者等於人嘅外表有啲執唔到㗎啦。咁我哋嘅眼光就唔應該成日咁樣睇住一啲執唔到嘅地方咯喎，執到就執啦，即係話正常嘅梳洗啊、整齊啊、整潔啊、配合衣着啊，咁呢個其實只要即係用功啊，我哋甚至有啲人講啊，即係男性女性都可以用嘅，唔係一定單一嘅性別嘅，即係一個努力嘅人咧都唔會太難睇得去邊嘅，即係努力嘅意思即係話誒。
都試下幫自己去增進一啲外表嘅修飾，呢叫為之努力啦。我哋唔係話將全副心機放晒落去，咁亦都唔需要嘅。但係就完全唔需修飾又唔係幾好嘅喎，尤其是當我哋嘅譬如各方面嘅外在髮型、皮膚狀況，即係有朋友都即係喺旁邊話俾我哋聽，喂，你點解咁樣？好似皮膚又唔掂啊，髮型又唔掂嘅時候，我哋要執噶咯喎。呢啲又唔係好難執，而且都係健康嘅，執得整齊清潔，或者令到嗰個皮膚啊各方面咧係一個良好狀態嘅話咧，其實身體又健康。而家如果講生理良好感咧，而引發即係人哋外表睇落去咧就乾淨整齊咧，咁亦都好重要嘅。所以嗱，我想同大家講，我哋選擇唔到。幾高幾矮已經選擇唔到啦，係嘛？即係如果我哋係都認為我唔夠高，或者我唔夠點樣強壯，咁就成日都唔喜歡自己咧。我哋人就唔可以生得越嚟越好嘅。嗱，真㗎嚇，即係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我遲啲同大家再講啦。就係總之你越係喜歡自己啊，你越生得靚嘅，真嘅啊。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即係喺呢一即係集裏邊咧落講嗰個。誒叫生理良好感咧，先要喜歡自己嘅外表，執得整齊清潔，健康嘅話咧，同埋就有內心善良，你慢慢散發出嚟就越嚟越好睇噶啦，嗰個生理嘅良好感都會提升嘅。好嗱，今日呢一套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